今日咧呢架 Tesla Model Y 咧，客人要特別 setting 啊，要嗰個 camber 角度咧要佢按佢嘅要求去調校咯。咁而家師傅佢哋做緊。頭先咧，我問過佢啊，佢話呢款車咧好撚難搞啊。佢話咧應該要過多40分鐘先搞得掂。佢仲喺度度緊你而家，我唔騷擾佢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需要度睇尺，要有特別嘅 setting，咁歡迎大家直接 WhatsApp 聯絡我哋查詢啦。拜拜。